謙卑咧就唔係等於做傻仔，乜嘢意見都冇。我哋應該乜嘢都應該有一個立場同埋諗法，但係唔等於咧要去主動或者一定要人哋知道自己嘅諗法。我哋應該更加要，即係如果你係謙卑，更加要聽下人哋點講。如果唔係乜嘢好大不了嘅問題，大家都已經認同啦，同埋同心啦，咁就收口啦。我理得你裏邊有幾勁啊，或者謙卑啲，私底下同主席啊，或者同一啲有心嘅人分享下你自己嘅睇法。如果大家都覺得，咦，你嘅意見可以加落去咯，原來真係更有見地咯，咁咪講咯嚇。即係有大問題，唔係為咗完美，與同真理冇關嘅就算啦嚇。即係所有幾大嘅問題係相對同真理有關，有幾大嘅問題係同大家喺度爭持好多嘢，傷害咗關係，或者大家明明可以做簡單嘅嘢，就浪費晒啲時間，喂，多啲時間傳下福音、祈禱翻去錫下屋企人啊、探下訪好過啦。去為咗 fine tune 一個小細節點完美，就搞到大家又要開好多嘅會啊，做好多嘅嘢，為咗啲乜呢？啊，謙卑其實就係依靠神，冇你嘅意見唔等於唔能夠成功，有你嘅意見亦都唔代表一定可以成功。所以我哋要持守嘅最重要係乜嘢呢？係結果定係過程呢？